respect yourself，respect lives。咩意思呢？其實就係講緊你只要尊重動物、尊重生命，你其實等同於尊重你自己。而你唔尊重你自己嘅話，你亦都唔識得去尊重動物咯。Hello， 我係阿琪，我係一位 dog trainer。細個啦，由細到大都好中意動物啦。咁但係呢，自己讀書唔係好叻啊，即係細個真係本來想做獸醫嘅，但係又冇咁嘅能力啦。咁啊一路就放棄咗寵物呢樣嘢㗎啦。其實直至到我去到出嚟做嘢啦，咦都真係放唔低啊，都真係好想去接觸多啲動物。咁就去咗啲動物福利機構度做義工。咁一路做嘅時候咧，就見到喂，點解啲人係咁掟啲狗出嚟話我遺棄咁樣？點解咧？啲狗仔冇乜問題嘅喎，即係可能佢哋真係有間歇性嘅行為問題啦，或者一啲好我覺得好 minor 嘅事啦，咁佢哋就有一個好大嘅藉口就遺棄咗佢啦。我就喺度諗啊，點樣可以改變到呢樣嘢咧？由源頭着手咯，改變到佢哋嘅行為，咁咪可以減低佢哋俾人遺棄嘅機會咯。咁我就去揾好多一啲關於 dog training 嘅課程，咁揾下咧就好彩啦，揾到我師傅，咁就跟佢一路學點樣去 train 狗仔啦，就係咁樣入咗行啦。我覺得做犬隻訓練師呢一行咧，最重要係個態度。一個人個態度係點樣，其實係會反映咗喺佢個行為上面。而你個行為係點樣呢，就會影響個結果嘅。咁所以只要你嗰個心態係正確，個態度正確嘅話呢，其實好多嘢都會相輔相成，就會有好大幫助。作為一個犬隻訓練師，唔係話交隻狗俾我哋教到喂識飛嘅，做到好多指令嘅，咁就叫做好勁。其實反而我哋個角色，我個人覺得係，我哋應該成為主人同埋嗰個狗仔中間嗰個橋梁，其實係要令到主人去明白究竟呢隻狗仔點解會出現呢啲行為啦，佢究竟諗緊啲乜嘢啦，點樣令到佢變得更好啦，適應到大家嘅生活，平衡到大家嘅生活。我覺得一個訓犬師係主要係做呢一樣嘢，所以喺我教佢哋嘅時候呢，我冇話特定我一定要係咁嘅，其實我會 depends 喺狗仔嗰個情況啦，佢嗰個究竟個性格係點樣啦，亦唔會特別有一個咩技巧一定係咁噶啦，或者一定要惡嘅，一定要係淨係用食物氹嘅，即係唔一定嘅。其實我哋方法有好多種，按翻狗仔個性格去處理咯。所以我覺得我哋唔係淨係話一個訓犬師去教一隻狗仔食幾多嘢，而係着重個心理都好重要，狗仔個心理。當然啦，同時間我都好中意捉住主人喺度嘅，即係主人一定要在場嘅，因為佢都要了解究竟個學習過程，狗仔個變化係點樣呢？或者係主人平時應該點樣去同狗仔做一啲練習呢？令到嗰件事係更加好咯。喺我做訓犬師嗰個過程入邊，我都試過有一個 case 係特別難忘嘅。嗰隻狗仔咧，其實因為一啲行為問題，有咬人啊呢啲咁嘅情況，其實主人已經約咗一啲機構去真係將佢人道毀滅㗎啦，咁諗住遺棄佢㗎啦。咁啱佢見到我有個訪問出咗喎，不如都試下啦，又睇下得唔得啦。咁啊 contact 咗我，上完堂之後咧，個過程我都會話翻俾主人聽，唔係淨係隻狗狗出現問題，而係你哋同佢相處嘅時候，狗仔都可能學習咗啲壞嘅習慣，咁所以令到佢會有咁嘅情緒啦，或者一啲緊張嘅負面嘅行為出嚟啦。上完堂之後，主人都明白咗呢樣嘢㗎，佢都話俾我聽，真係對唔住啦。佢唔係覺得對唔住我，而係佢真係覺得對唔住隻狗狗，因為當初係佢冇了解到究竟點解佢會咁樣嘅呢？點解佢會有啲咁嘅情況出咗嚟，而一下子就覺得你咬人就係唔啱，我就要將你人道毀滅。喺呢件事上面我都幾感動，因為直至到今時今日，主人同呢隻狗仔都相處得好好，即係間唔中都會揾下我，話俾我聽 update 翻佢哋個情況啊。我覺得呢一個都係一個 dog trainer 嘅使命嚟嘅。好多時做一個 dog trainer 咧，我覺得
有一樣嘢係除咗態度之外都幾重要嘅，就係情緒控制。我自己都鍛鍊咗好耐，因為其實對住一隻動物啦，或者即係唔好講淨係狗仔啦，其實我哋喺人生入邊啦，情緒係好多時影響咗我哋好多嘅判斷。嗰個判斷好多時會令到件事會更加差。當你有情緒嘅時候，咁所以我哋好鍛鍊自己嘅情緒，係令到狗仔或者主人個心境係平靜地去學習咧。其實亦都係一個關鍵嚟嘅，都好重要。呢一個都係作為一個 dog trainer，我覺得一個重點嚟嘅。做咗訓犬師一段時間之後呢，發覺原來淨係學識 dog training 係都唔足夠，因為我個態度係希望主人同狗仔能夠好好咁相處啦，有平衡嘅生活啦。當中原來仲有好多技巧或者好多嘢我需要去學啊，咁所以我就自己都報咗好多課程啦，例如係一啲寵物美容啊、寵物護理啊、獸醫助護啊、狗仔嘅物理治療啊，呢一啲咁嘅課程，希望去透過我學識埋呢啲嘢咧，幫到更加多嘅主人同埋狗仔咯，令到佢哋嗰個生活係更加好，同埋真真正正學識點樣去照顧一隻動物咯。我喺做 dog trainer，由始至終我都冇改變過我個初衷嘅，就係改變到呢個社會可以最終極梗係零棄養啦。咁at least我都要減少一個棄養嘅風氣啦。同埋另外一樣嘢我都覺得係好重要嘅。當一個社會佢有幾文明，啲人民質素有幾好，其實會反映咗點樣對待啲動物嗰度。如果當一個社會個個都係能夠善待動物啦、愛護動物啦，其實呢個社會一定係有愛，一定係人民質素係高嘅。呢個亦都係我希望可以嚟緊做到嘅嘢咯。咁所以我好着力地做多啲教育啦，除咗教育狗仔、狗主同埋一般嘅市民，都好重要。我覺得每一個人對動物應該有一個愛喺一邊咯。其實我都好想 call 翻我公司嘅 slogan 嘅，就係 respect yourself, respect lives。咩意思呢？其實就係講緊你只要尊重動物、尊重生命，你其實等同於尊重你自己。而你唔尊重你自己嘅話，你亦都唔識得去尊重動物咯。咁呢一個亦都係我哋想帶出嚟嘅同理心啊！如果你要做徒弟嘅話，你就係要諗究竟你有幾愛佢咯。我收徒弟嘅要求係佢係愛動物，唔係單單中意咁簡單。中意動物可能你真係想同佢玩下，想同佢摸下相處下，咁就已經叫做係中意噶咯喎。咁但係愛呢，會唔會付出俾佢呢？會唔會有啲犧牲，肯為佢而犧牲呢？站喺佢角度諗嘢呢？會唔會係知道佢究竟想點樣呢？甚至乎有陣時可能有一啲受傷，而都唔會話埋怨咗係落去，哇點解會咁㗎？即係呢樣嘢度啦。咁你做唔做到呢？你有幾愛佢呢？如果你要做徒弟嘅話，你就係要諗究竟你有幾愛佢咯。當你學到呢一份專業嘅時候，你會點樣去回饋個社會呢？你點樣幫你啲動物呢？咁呢一個都係你要諗嘅嘢咯。我期望同個徒弟係可以好似 friend 咁樣咯，又亦師亦友啦，應該咁講啦。因為雙方嘅交流係好重要嘅。老實嘅，佢唔識啲乜嘢，即係或者佢想知道啲乜嘢，咁我都唔知佢知唔知噶嘛。咁所以如果佢肯問啊，肯講啊，咁起碼我會知道佢亦都有啲咩需要，亦都想知啲乜嘢，咁可以分享多啲啦。同埋其實有個好重要就係我同佢係一齊學習緊，因為呢一行好得意嘅，佢唔係淨係話成套嘢就係咁好死板嘅。我應該咁講，我到今日我都學緊嘢，咁可能我同佢可以一齊去學一啲新嘅知識咯。同埋我都幾肯定喺呢個學習嘅過程入邊，一定會遇到樽頸位嘅，因為呢個每一位我諗 dog trainer 都遇過。喺個樽頸嘅過程入邊呢，都係一個好難得嘅經驗。咁所以我亦都希望喺嗰段時間，我係可以陪住佢一齊去度過。希望佢可以喺呢個過程入邊更多感受同埋記住每一個經驗咯。Respect yourself, respect lives。如果你覺得你做得到嘅，click 入下邊條 link 做我徒弟啦。